又唔敢講出口。請你輕聲咁問佢：你仲記唔記得我啊？你仲記唔記得我啊？我返嚟搵你啦。如果佢願意靠近你，請張開雙臂，給佢一個無條件嘅擁抱，唔係修復佢，唔係改變佢，只係話畀佢聽，我見到你嘅努力啦，你真係好勇敢。由今日起，我唔會再畀你一個人面對黑暗。加入 NLP 錨定語言，當你擁抱佢嘅嗰一刻，感受到心口湧起一股暖流。呢一啲唔係幻想，呢一個係你嘅靈氣正在流動，呢一個係你同宇宙連結嘅療癒頻率，而你有權利接收呢一份愛。請你對嗰個細細個嘅自己講：你唔需要完美先至值得被愛，你嘅情緒永遠都係安全嘅。由而家開始，我會優先保護你一日，而唔係討好世界。現在邀請佢輕輕融入你嘅身體，讓嗰份純真、直覺與